而家咧就係最後嘅一場嘅男子嘅決賽嚟㗎啦。咁就喺耶加達嘅亞洲保齡球巡迴賽嘅總決賽，係泰國嘅馬勒方對馬來西亞嘅林圖壯。林圖壯係比較咧有經驗啲嘅球員，咁佢都29歲啦。呢個賽事裏邊呢，馬來西亞嘅隊真係好強嘅。佢哋呢今次呢個總決賽裏邊呢，係有5個男子、7個女子係入咗呢個頭16名嘅，喺呢個巡迴賽裏邊。咁而家呢，就由馬勒方呢，係剛才呢就喺度練球嘅。咁而家我哋睇下呢，2005度嘅亞洲保齡球巡迴賽嘅總決賽係邊個贏呢？29歲嘅林圖壯呢，有經驗嘅球員，同埋喺呢1-2年裏邊呢，佢係進步得好快嘅。咁而至於馬勒方呢，就比較年輕嘅球手，泰國球手，佢呢就好幸運喎。今次呢個賽事佢本來呢就係冇機會嘅。咁但係因為卡塔爾嘅球員呢，臨時呢係嚟唔到，咁佢就代替咗嚟打呢個決賽，就居然入咗8名，跟住由8名呢，喺半準決賽呢，佢就淘汰咗呢佢自己嘅隊友林超堂，咁再進入呢個準決賽呢，佢又贏咗馬來西亞嘅江勇權。咁但係呢，佢雖然喺半準決賽係打204分啫喎，但係剛才嘅準決賽呢，佢就比較上失咗少少水準啦。咁但係呢，又好難講嘅，因為馬勒方都係比較年輕嘅球員，而係冇乜經驗咯，係第一次打咁大嘅賽。咁而家我哋睇到鏡頭裏邊呢，呢個呢就係呢個印尼嘅奧委會嘅會長啦。咁佢就係嚟呢度嚟睇下呢個最後嘅場賽事，同埋嚟頒獎嘅。咁而家我哋睇呢，就係2個重球手、右手球員呢嚟爭奪呢一場嘅賽事。咁應該呢，就係馬勒方呢開球先嘅。咁獎金呢，就係2萬蚊嘅美金。非常有吸引力嘅獎金嚟㗎，唔單止係咁喎，因為呢一場嘅賽事呢，就係2006年嘅亞洲嘅得分賽事嘅第一個嚟嘅。其實我哋剛才都睇過佢哋2個呢打準決賽㗎啦。馬勒方呢就好少打到咁高位置嘅。咁所以呢，佢喺個準決賽裏邊呢，佢已經係比較緊張啲啦，就打唔出佢自己嘅水準嘅。至於林圖壯呢，佢喺呢1年裏邊呢，佢都贏過好多賽事噶啦。咁所以嚟講呢，佢係應該呢有經驗啲，同埋佢個波嘅殺傷力呢係強好多嘅。剛才一開波呢，馬勒方呢就打得9支，跟住呢就1個保中。佢波係比較柔啲嘅。佢已經27歲啊，但係呢，佢打波就唔係咁耐。咁而且呢，個樣真係好後生咯，好似仲係打緊青少年隊咁嘅。林圖壯呢，雖然呢係未贏過其中嘅一站，咁但係呢，林圖壯呢就喺好多站裏邊呢都打到好好嘅位置。你睇佢個波係咪？
個波係比較實淨好多。哎呀，真係好彩啦！即係嗰個閘已經落嚟㗎啦，你點會諗到嗰支瓶都仲可以碌到跌其餘嗰支呢？嚇？如果個閘落快啲呢，咁佢就應該係9支嘅啫。咁但係你睇睇佢呢個其實呢，講真話，呢個波入位係深咗少少。咁啊，所以剩翻嗰支4號瓶唔奇嘅。咁但係你睇到嗰支8號定唔知9號瓶呢，好慢咁碌埋去，咁就跌埋。你睇下睇下，第二個角度睇到喺後邊推跌佢嘅。經驗嚟講呢，林同壯真係多咗好多嘅。哇！呢個好靚啊，姐，佢個波真係好惡嘅，同埋好實淨嘅，波速又快。雖然深少少，但係因為個波速快呢，最後嗰支4號瓶係俾嗰支7號瓶拱埋嘅。咁咧，林圖壯咧個身體語言咧係真係好強嘅。你睇下佢打完一個傳中咧，佢真係差唔多成個彈起嘅。呢啲咁嘅身體語言咧，有時對於對手嚟講好有威脅性嘅。咁講真話，馬勒方又冇咁好經驗，而林圖壯一開波就已經2個傳中，真係有少少壓力㗎。咁呢個波咧入位唔係咁靚，咁啊剩翻一個分瓶啦。咁你而家有個重疊瓶咧，咁你唔係咁易咧保中嘅。食到嗰支重疊瓶，但係咧就冇辦法彈到過去呢個10號瓶啦。一開波已經處咗少少下風㗎啦喎，咁所以馬勒方咧，如果再唔開始咧，開始有啲傳中咧，咁以林圖壯現時咁樣睇咧，打出嚟嘅波咧係好艱難贏嘅。咁喺呢啲一局決勝負嘅球賽裏邊咧，我哋好多時都講嘅，如果你真係要斷咧，你喺前邊斷好啲啦。前邊冇保中好啲啦，如果你喺後邊咧，你根本上追唔上噶啦。呢個傳中係非常之實淨嘅，真係一封個位就已經封晒嘅。呢個打比賽嘅方法咧，有時對啲球員嚟講咧，都覺得幾即係少少猛嘅。點解咧？因為係每人打2格，咁要坐喺度等人哋打完2格。咁好多時你啱啱打完個傳中，你又要坐低等對方打完2格，你先可以繼續打。咁所以咧，有時咧，即係如果你唔係好有信心啊，或者緊張咧，你都會覺得有少少怯嘅。林圖壯個波真係好強嘅，好實淨啊！3隻傳中。剛才咧，林圖壯咧打拉里桑嘅時間咧，佢一開波又係4隻傳中啊！咁而家咧，佢喺呢一局裏邊咧，又係4隻傳中喎！哇！你睇下。其實咧，呢個波入位亦係深少少，但係咧，因為佢個波真係好快，波速快同埋個波好實淨，所以咧連係4隻傳中。我剛才講啊，佢個身體語言咧係好緊要嘅，佢唔單止跳起，佢仲要嗌一聲，咁咧對於一個緊張嘅對手咧，呢個好有影響㗎，真係會心怯㗎。馬勒方
已經打咗隻傳中啦，可唔可以黐埋咧？哎呀，呢個波其實呢個波入位唔係曳㗎啦，但係可能佢個波速係慢啲啦，同埋剛才咧已經係女子嗰個決賽咧打咗局㗎啦，咁所以嗰啲友咧就可能已經即係拉長咗㗎啦，帶長咗入去啊。咁而馬勒方個波咧就唔係咁快，同埋唔係咁強嘅爆炸性，唔係咁高嘅球咧，就會應該係漏一支嘅，變咗漏兩支。其實如果你留心睇佢兩個人嘅波咧，阿林圖壯嘅波咧，臨尾嗰陣時嗰個轉數係非常之快，好高嘅。而馬勒方嘅轉數咧喺最尾嗰少少咧，係唔係好急或者好高嘅轉數，咁所以個波就比較弱啲。咁所以當時咧喺正話剛才嗰格度咧，如果嗰個係林圖壯嘅波咧，可能就唔會剩翻呢支70嘅。又要再嚟過，唉，53佢真係有位嘅，但係可惜咧54咧就連斷兩個分屏。其實有時都係話，如果佢正話幸運啲啊，喺呢兩個傳中中間嗰個唔係70嘅分屏，而係傳中咧，咁佢已經咧係可以咧，即係慢慢追緊對方㗎。有冇咧？哇！連氣5隻喎，真係好大嘅威脅啊！咁我哋睇完佢第5球之後咧，我哋大家休息一陣咧，先再繼續睇下半場嘅賽事啊！好啦，我哋而家又翻嚟睇下下半場嘅賽事啦。剛才咧林圖壯咧已經打咗5隻傳中㗎啦，咁實在對阿馬勒方嚟講係真係非常大嘅威脅嘅。連氣5隻，咁而家第6隻有冇咧？呢個波深咗少少，咁啊剩翻一支4號屏啊。其實咧，佢一路咧每一球咧都係比較上深咗少少嘅，咁但係因為佢個波好強同埋個波速好快咧，咁所以咧佢講5隻傳中咧都係好犀利嘅。咁而家第6球咧都係入位深啲，咁就剩翻支4號屏。咁至少喺呢場決賽裏邊咧，好過佢上一場喎。佢上一場打完4隻就已經冇再打咯喎，佢而家打咗5隻，第6格咧就係一個保中嚟嘅。馬勒方以佢一個比較上冇咁強嘅波，柔啲嘅波咧，要追咧真係要努力㗎。呢個波好靚，佢總共斷咗2格㗎啦。其實咁而家啱啱2個傳中咧，先至係補到佢斷嘅1格。咁所以如果佢要贏到呢一局啊，或者追上去咧，佢一定要繼續打傳中2隻啦。咁可唔可以打到第3隻咧？因為再打完呢一格，佢又要坐低㗎咯喎，又要等對方打先㗎咯喎。其實佢落後咗好多分㗎，有冇咧？呢一隻，哇，好靚！3隻嗱，3隻傳中咧已經係補到佢2個斷㗎喎，但係你唔好唔記得喎，你只係冇斷啫喎，呢一局裏邊到而家，但係對方有5隻傳中咁多喎，咁佢仲係輸緊5隻傳中喎。咁咪淨係咧得翻5格波嘅啫。林圖壯呢個波入位又係深啲啲，又係剩翻嗰支4號。你睇下個轉數幾高啊嚇！但係一路轉緊入去。
158分喎，喺第六格，你話幾緊要呢？而家呢，佢已經差唔多呢，係成多咗50分嘅。咁而你自己又有位喎，咁其實應該呢，佢對於呢一局係應該呢，知道自己呢贏到㗎啦。咁其實應該呢，就放鬆啲，因為點解呢？佢有位而對方冇位，而佢就係咁樣黐住啲傳中，咁又打隻傳中啦。咁打隻傳中呢，即係話你好可能又會再黐傳中喎，咁又俾對方多一啲威脅啦。因為呢，你睇下作為佢嘅對手呢，你可以見到佢呢打到而家係一啲都冇乜錯處嘅。咁而自己呢，馬勒芳自己呢，佢可以睇到個波唔係咁穩定，咁好艱難先起咗3隻傳中，佢仲要繼續起喎。哎呀，呢個波入位都幾好啊！即係其實。但係又係剩咗支4號屏。嗱，呢個波入位雖然係走深啲咁多，咁但係可惜呢，4號屏直情企喺度啊，跌都唔跌。佢好準㗎，其實啊，馬勒芳。只係可惜呢啲傳中黐唔到。而家咁樣睇呢，已經輸咗㗎啦，呢一個嘅形勢直情係唔係幾好啦。林圖壯呢，喺呢個巡迴賽呢，係成個2005年呢，都未曾贏過一站嘅。咁但係唔緊要啊！如果今次呢個決賽佢可以贏到，就已經補翻晒咁多站贏唔到啦。咦？馬勒芳佢喺第9格打一個傳中，但係冇乜用啦。你就算打晒啦，都係得210幾分嘅啫。咁喺林圖壯嚟講呢，佢已經喺第8格打埋一個傳中啦。咁佢而家第9、第10格，哇！第9格又有傳中，咁贏咗啦。你睇下佢幾興奮，當然啦，佢打咗呢隻傳中呢，已經將呢20000美金袋喺個袋裏邊㗎啦。但係對馬勒芳嚟講，我相信佢自己都輸得口服心服啊，因為人哋個波實在係惡過自己啦。同時，本來係冇機會打呢個總決賽，而而家居然打到上嚟第2。咁你話係咪已經係好好啊？對佢嚟講，雖然失望一啲，打到咁上都贏唔到，咁但係對手實在好強啊嘛。坐喺馬勒芳後邊呢，就係泰國嘅韓國教練啦。咁自從呢個教練去咗泰國之後呢，佢哋啲球員呢進步真係好咗好多。最後一格執埋呢個小分屏，咁啊256，贏得好漂亮啦。咁但係唔緊要喎，馬勒芳都真係好年青啫。咁呢個就係佢第一次打咁大型嘅賽事上電視，咁以佢打到嚟第2位已經好好㗎啦。咁而家應該放鬆啲啦。最後一格
啊，入位都好靚，其實都係有少少唔好彩咯。剛才呢一格同埋第9格呢，個波入位都好靚㗎。咁你真係嗰支4號瓶即係喐都唔喐嘅。咁補埋中佢，咁好好睇睇啦。咁個分數應該，如果打嘅全中呢，就應該係90分，190分以上。其實咧，呢一局呢，去到第7、第8格呢，輸贏都成一定局。不過當然啦，林圖壯係贏得好漂亮嘅，因為佢一開波已經有5個全中。咁所以今年呢，2005年度嘅亞洲保齡球巡迴賽嘅總決賽嘅冠軍呢，就係馬來西亞嘅林圖壯，佢以一局嘅256分呢，就淘汰咗馬勒方嘅191分。咁而家頒獎呢，就係我哋亞洲區嘅會長啦，2萬蚊美金，印尼嘅奧委會嘅會長頒呢個獎金。咁我哋而家恭喜晒今年2005年度亞洲保齡球巡迴賽總決賽，女子就係陳美玲，新加坡嘅男子呢就馬來西亞嘅林圖壯。多謝大家收睇亞洲保齡球巡迴賽嘅總決賽，拜拜。